先生，你好有氣質啊！我哋有個廣告好啱你噶。小姐，你身材咁好，我哋有一系列嘅時裝咧，想揾你拍硬照廣告，唔知你有冇興趣咧？大家喺街上面有冇遇過有啲人同你講類似嘅説話咧？經常睇警訊嘅你，又可唔可以一眼睇出呢啲係邊類型嘅騙案呢？諗到未？仲未知？睇埋以下嘅故仔，大家就一定會一清二楚噶啦。先生有冇興趣做 model 啊？我廣告公司㗎，我哋請緊 part time model 啊。我見你幾試下啊！小姐，有冇興趣做 part time model 啊？我廣告公司㗎，請緊 part time model。我見你有幾多潛質啊？不如你試下啊！嗱，影張相咧就有300至500蚊，行個 catwalk show 咧就有500至2000蚊。唔單止咁樣喎，仲會幫你安排試音，唱得好啊，可以做幕後代唱。如果有人欣賞你咧，仲可以入娛樂圈做明星添喎。自問自己啲條件都唔差，而且以前又冇咁嘅機會，而家有人嚟揾我，都可以試下喎。小姐，我見你都有啲興趣，其實我公司咧就喺附近嘅咋，不如我帶你上去試鏡，順便試埋音啊，阻你好耐嘅咋。好啦，呢邊咧。阿黃小姐係嘛？係啊。我聽過你把聲咧都幾好，冇問題嘅。但係歌唱技巧方面咧係需要改善嘅。咁樣嗱，不如咁啊，黃小姐，我建議你咧就參加我公司提供一個歌唱技巧改善課程，同埋一個美容療程。吓？美容療程？係啊，嗱，不如咁啊，上我寫字樓，慢慢同你解釋啦，好冇？呢邊咧？好啦。我哋經理咧喺呢行咧好出名嘅喎，佢平時咧好少話主動去接見新人嘅。Jimmy， 喂，King 嗱，我介紹呢位我公司嘅經理阿 King， 呢位咧就係黃小姐。黃小姐你好。叫我 April 得㗎，經理。坐啊，唔好客氣。嗱，咁我就唔客氣啦。我叫你 April， 你就叫我 Kings。知道。頭先 Jimmy 同我講話你嘅聲抵得，所以我特登翻去聽你嘅試音 record， 比我想象中仲得。如果做幕後代唱，真係嘥咗。而家我睇埋你嘅樣貌同 figure， 更加令我相信你可以喺幕前突圍而出，成為新一代嘅天后。Jimmy， 我今年就要捧佢。嗱 ，April， 我哋 King 哥咧好少咁樣讚新人嘅喎，所以今次咧你一定要好好珍惜同埋把握呢個機會啊，知唔知咧？知道，我會好好珍惜㗎啦。當然啦，你而家嘅歌唱技巧仲有少少 green， 需要磨練一下。阿 Jimmy， 你有冇同 April 介紹我哋公司嘅培訓課程啊？我哋咧就同佢講過，不過咧就未深入去介紹啫。April， 我咧就諗住安排你咧就報讀一個改善歌唱技巧課程，就教你一啲聲樂同埋樂理嘅基本知識，同時咧亦要參加一系列嘅美容療程。嗱，你知㗎啦，想令觀眾留下深刻印象，除咗歌藝之外，形象同埋外貌都好緊要喎。知道，但係費用方面，好少啫，98000， 10萬蚊都唔使。10萬啊？使乜大驚小怪啫？你知唔知啊？我哋捧一個新人啊，閒閒地都幾百萬啊！要你自己出少少，目的都係想培養你嘅責任感啫。冇錯啦，我哋呢行啲人紅咗就反骨㗎啦，轉個頭就唔認數。我哋係保障自己嘅啫。10萬蚊啊？你諗下，以你咁高嘅天分，我哋公司大把 job 俾你做。同埋第時紅咗，出隻碟，開個演唱會，條數都翻嚟啦。機會係一瞬即逝嘅，只有嗰啲做好準備嘅人先至可以把握得到。其他人我機會都唔俾佢。冇錯啦，嗱，我哋King哥唔係個個都俾機會㗎。咁好啦。咁爽快？唔係，夠爽快。Jimmy， 你帶阿 April 去辦手續。OK，April 你跟我嚟啊。帶入嚟。阿King，詹 Sir 嚟咗揾你傾演唱會嘅嘢。咁啊叫佢入嚟。係，唔使。
我有啲嘢同佢喺出邊傾，我俾啲嘢佢聽。嗱 ，April，我睇好你㗎。哦，多謝你啊，Kingsley哥。啊 ，Jimmy，你過嚟。搞咩啊？啲對白亂晒大龍。係，我知啊，我估唔到佢咁爽快啊嘛，搞到我都唔接啲對白。喂，不過佢咁好呃多啲啊！我知點做㗎啦，發明星夢啊嘛，呃到盡。喂 Apple， 帶佢出去辦埋手續啦。啊，好啊。啊！喂，個傻女咁順攤嘅，連尖水都未出動就搞掂咗啦，早知捉佢去陪老細啦。嚇，係喎，嘥晒添。喂，唔緊要，下一個都好順攤㗎。係，咁啊快啲叫條水魚入嚟啦。好啊，但係男仔嚟嘅喎。 No problem， 男仔，等我慢慢招呼佢咯。天使哥啊，呢個就係 Tony 啊，一表人才，大有作為。加嚟，我同你傾。MKB Model 公司喂，唔該你啊，Kingsley哥啊。咩警司咩哥啊？揾警司去打差館啊嘛，係咁啊？唔係啊，我係揾 Kingsley哥啊。哦，Kingsley啊，唔喺度喎。咁啊，Jimmy 哥咧？ Jimmy 好多個 Jimmy 㗎呢度，你揾邊個啊？高高瘦瘦嗰個咧？呢度個個樣都差唔多㗎啦，唔喺度啊，係咁啊？咪住啊，冇收線住啊！我係 April 啊，啱啱咧同你哋公司簽咗約，參加特訓課程嗰個咧。哦 ，April 啊嘛，知啦，加碼俾咗20萬嗰個啊嘛。係啊，唔知公司幾時有 job 俾我做咧？你啊，你睇下你講嘢講到一嚿嚿咁，點樣帶你出去見客啊？唉，影響公司形象啦你。吓，係啊，咁點算啊？喂，不如咁啊，我同你報個司儀課程，改進下你講嘢嘅技巧啊。又要上堂啊？梗係要啦。喂，唔講咁多啦，上嚟公司先傾，係咁啊。當女事主俾咗一大筆嘅現金之後，編導始終都冇提供過任何工作俾佢喎。咁樣其實都係一啲好常見嘅模特兒騙案手法喎。冇錯啊！除咗幕後代唱之外咧，呢啲騙徒仲會聲稱招聘演員、司儀、模特兒等工作，而佢哋嘅藉口咧就有美容療程、種種培訓課程同埋製作宣傳品等等。聽完一啲騙徒呃人嘅手法之後，我哋一齊去睇下一啲正當嘅模特兒公司係點樣運作㗎。喺我身邊嘅 Anthony 咧，就係模特兒公司嘅經理。Anthony 啊，其實如果想加入成為模特兒嘅話，有啲咩途徑咧？一般嘅情況之下咧，都係一啲有心投身模特兒界嘅朋友主動聯絡我哋嘅，但係亦都會透過我哋公司嘅網站咧進行招募。咁佢哋如果有興趣嘅話，就會透過電郵啦，發佢哋嘅照片啦，同埋佢哋嘅資料俾我哋。如果佢睇完之後覺得佢合適嘅話，就會打電話俾佢哋啦，聯絡佢哋上嚟我哋公司度進行呢個嘅面試。咁面試嘅過程會係點樣嘅咧？應徵者如果上嚟我哋公司嗰陣時，就會填翻一啲表格啦，影大概5至10張嘅相，同埋一啲 video 做日後嘅參考作用嘅。而過程之中，我哋唔會收取任何嘅費用，同埋唔會要求佢哋作任何性感同埋暴露嘅打扮嘅。如果應徵者覺得有需要嘅話，係可以叫翻佢哋嘅親戚啊或者朋友上嚟公司陪佢一齊做 casting 嘅。如果成為 model 之後咧，如果我哋覺得佢有任何需要嘅改進嘅地方，我哋就會安排一啲有專業資格嘅導師，免費提供翻一啲嘅課程俾翻佢哋嘅。所有嘅課程亦都唔會收取任何嘅費用嘅。我知道有唔少朋友咧都對從事模特兒或者係其他演藝事業好有興趣㗎。但係如果喺街上面無端端有陌生人走過嚟同你講你好適合做 model 或者係幕後代唱嘅話咧，咁就要提高警覺啦。尤其係如果對方要求你未返工就交按金，或者係自費參加啲訓練課程咁咧，就要特別小心啦。多啲詢問親友嘅意見，然後再作決定啦。